哇！加咗啲魚露，真係零舍唔同，好正。咁啊，而家物價貴啦，咁啊好多嘢都係好貴噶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買多個咧，就係牛頸骨嚟嘅，平靚正，一樣係好好食。今日用呢個牛頸骨同埋一啲牛筋咧，煮一個蘿蔔湯牛湯。牛肉咧，其實煮好個湯之後，個牛肉燜好咗之後咧，其實一陣間我可以同大家講有啲咩變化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，可以變化好多個菜式。OK， 我哋而家嚟清洗呢個牛肉。OK， 咁咧呢個牛肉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唔使焯水，好譬如我今日咁都唔使焯水。咁但係咧你放嚟浸佢半個鐘頭啦。咁咧中間咧可換一換水。咁你如果煲出嚟嘅湯一樣，如果係慢火一樣係好清嘅，呢個係冇問題嚇。而家已經係浸咗半個鐘頭啦，換咗個水啦。咁咧啲水已經清㗎啦，嗰啲血水出咗好多出嚟。咁煲咗嘅湯咧就會好靚㗎啦。今日咧嗰啲湯咧，我仲加啲牛筋落去嚇，咁咧佢會俾你嗰啲口感會好好多，啲牛筋好好食，大家知道啦，而且係好營養嚇，啲膠原蛋白啊同埋嘢呢樣係最好嘅，所以今日咧就洗加埋嗰啲清潔好啦，洗乾淨，我加啲葱加啲薑落去咧，喺呢個煲入邊咧煲個原湯出嚟，一陣間先你要調咩湯咧，你先可以呢啲。牛頸骨同埋今日所用嘅材料可以喺視頻下方描述嗰度揾到。嗱，而家嗰啲牛頸骨啊同埋牛筋咧，就放埋呢個煲嗰度，加水咧啱啱好冚過佢咧，佢就可以啦。水啱啱放過啦，就嗰啲薑同埋葱擺喺入邊咧，跟住咧就煲個原味湯出嚟先，煲半個鐘頭。嗱，而家時間到，我哋開咗個蓋啦，係，而家入邊仲滾住嘅。仲滾住嘅，咁咧呢啲睇啲牛筋嚇，仲有啲牛頸骨睇睇嚇，牛頸骨，你睇幾大塊肉啊，有啲筋喺度，呢一陣間拆啲肉出嚟，係呢個已經係煲湯嘅肉啦，呢個牛頸骨啦已經煲好，攞出嚟咧就可以拆啲肉，拆啲肉出嚟之後咧，我哋放翻呢個原湯嗰度咧。你可以做紅酒牛肉啦，可以做紅燒牛肉啦。咁今日我咧係用蘿蔔嚟做一個清湯牛肉，所以咧選擇係好多嘅。而家嚟拆個牛肉啦，拆個牛肉出嚟。哇！牛頸骨切出嚟嘅肉真係好多膠質，食起上嚟滑而不膩，煮湯或者係紅燒都係好好食嘅。而家啲肉拆咗出嚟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改刀啦，切到啱個大細啦，咁咧，因為啲肉就係切出嚟之後咧，就要再煲過。呢個骨咧可以儲埋佢，下次一齊煲咩湯加埋落去係好好嘅。OK， 而家我哋切好晒嗰啲蘿蔔咧，就放落去頭先嗰啲原湯嗰度嚇。咁而家，因為呢啲牛肉咧同埋呢啲牛筋咧都仲係硬少少嘅，我哋要再放翻去壓力煲10分鐘度。呢度今日係煲嗰啲係清湯牛肉，所以咧係唔使放其他調料嘅。湯已經時間到啦，煮好啦，我而家開個蓋嚟大家睇下。嗱，你睇真係好靚啊！我哋而家嚟調味。嗰個味道咧就係鹽同埋胡椒粉，係好簡單食比較原味嘅清湯牛肉嚇。咁咧個鹽咧加到夠味。咁今日咧就有比較特別一個地方咧，除咗加鹽同埋胡椒粉之外咧我仲會加魚露加少少魚露咧，嗰個鮮味係好唔同嘅。你如果係有機會喺屋企咧，真係要試一試。大概係半湯匙咁樣煮出嚟嘅牛頸骨湯，材料簡單，滿滿嘅膠原蛋白同埋鈣質，飲嘅時候滿屋芬芳。我連飲咗3大碗啊！喺呢一個秋天，如果你喜歡咁樣嘅湯水，熒幕上呢一個湯水就唔可以錯過啦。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